好，各位朋友，你哋好，我係 Matthew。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介紹下呢一個咧portable 嘅 video projector。其實咧買呢一個 projector 嘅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有陣時係諗去做 presentation 啊，去到有啲嘅房間佢本身咧冇呢啲嘅 projector 嘅裝置咧，就可以隨便係手提咁樣就拎過去，咁啊即時咧就可以做 presentation 啦。咁呢個 projector 咧我喺淘寶買嘅，咁就大約係420蚊人民幣到啦。咁其實咧都幾輕巧嘅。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開箱啦。好啦，我之前咧其實咧已經開過試過㗎啦，但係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開箱咧，再示範俾大家睇一睇。咁呢一個嘅projector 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佢一打開嘅時候有條HDMI 嘅線啦，跟住咧佢有個remote control 啦。咁其實咧隨機咧佢都附送咗有條嘅電源線嘅。咁條電源線咧，其實我就特登咧就要求咧係用呢個嘅英式嘅插頭，咁啊方便咧我喺外面咧都係可以方便用到咯。咁除此之外咧，佢其實咧都仲有個銀幕㗎。咁個銀幕咧就應該都幾大嘅，佢就有一啲咧叫做魔術貼俾你咧。如果喺屋企咧黏定喺埲牆嗰度咧，你都可以隨便可以做呢個動作咯。咁如果我哋繼續去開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哋依度咧係個發泡膠去拎開啦。拎開咗之後咧，如果你睇翻咧，佢裡面咧就係有嗰個嘅 projector 啦。咁我就成個 projector 攞出嚟，係啦。咁你見到咧個 size 唔係好大，跟住咧佢有個 user manual 啦。咁其實就個運作係好簡單嘅啫。咁你見到啦，就個portable 嗰個嘅 video projector 咧，成個嘅 size 咧就只不過咧係同我隻手咁上下啦，即係大過我隻手，好容易就拎到啦，就好方便啦，就唔係好重嘅，咁都相當之方便。如果我哋咁樣去睇嘅時候咧，我哋第一樣嘢嘅梗係就插翻個電源啦。咁你見到佢本身咧嗰個電源咧就係有個咁樣嘅插頭，佢側邊咧就有一個咧插電源嘅地方啦，等我插翻實去。好，跟住咧就另外一邊我就插翻落去嗰個嘅電掣位嗰度啦。好，插完之後咧，你見到咧依度咧就着咗盞燈嘅，咁俾大家睇清楚啲，係啦，你見到咧佢着咗盞燈。咁其實咧佢而家叫做未着㗎。咁如果我咧上邊咧依個掣我一撳佢嘅時候咧，其實咧佢部機咧，你見到咧盞燈咧就已經咧係變咗做綠色啦。咁如果而家一剎那咧，我俾大家睇嘅時候咧，落低啲先啊。咁你見到咧，其實咧我射咗埋去埲牆嗰度啊，咁佢就開始咧就有啲燈喺度跟住咧有啲畫面喺度。咁而家咧我就特登咧係喺個日光日白嘅情況底下咧，就去做呢個動作，就等大家感受下，原來佢嗰個嘅光度咧都幾好㗎。咁而家咧其實咧佢嗰個嘅焦點啦，即係或者個 focus 咧，就叫做未係好清楚嘅。咁就需要咧就用翻咧嗰個嘅remote control 咧嚟去做翻我個嘅調校咯。咁個 remote control 咧，其實咧你會睇翻咧，我就需要入翻咧叫做2粒嘅3A 電啦咁樣放翻入去咧就可以㗎啦。咁而家咧你見到咧我個焦點啦，好似我正話咁樣講咧，就係叫做未調校嘅。咁個 remote control 咧上邊咧有一個叫做F 加 F 減嘅掣。咁如果咧我開始撳下個 F 加，咁你見到中間咧佢就轉下，跟住而家我再撳翻個 F 減個掣，咁你咧就會見到咧佢越嚟越清楚啦。咁而家都相當之唔錯而家叫做相當之唔錯啦。好而家咧我特登咧就想同大家咧就度一度咧，而家個 size 係幾多度？
係大約咧，而家係32寸到嘅，就唔係叫做最大。不過咧就我覺得咧有一般，即係喺一般咧小環境嘅 presentation 咧，其實咧都叫做相當之唔錯。咁當然啦，如果我將部機咧拉後少少嚇，即係拉後少少，咁你見到而家個 setting 咧係咁樣嘅，大約係5-6尺到嘅長度啦。咁我度一度個長度先。冇喎，48寸啫喎，48寸即係4尺度。而4尺度咧，如果我睇翻咧，佢個投射咧，而家咧已經係去到40寸啦。40寸，大約係4尺嘅距離咧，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40寸嘅投射啦。好，咁而家咧，因為我拉後咗咧，所以咧個 focus 咧就冇正話咁 focus 啊。咁我而家教翻咧個 focus 咧就叫做相當之唔錯啦。佢自己本身咧係可以咧上到去YouTube 㗎。咁點樣去上 YouTube 咧？其實咧你就需要喺個 remote control 嗰度就撳翻個home button 先嚇。咁你見到咧個頂頭位嗰度咧，其實咧就多咗一啲嘅選項出嚟嘅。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好，咁等我咧就將佢放前啲，等大家可以睇到啦嚇。咁樣咧就你會見到咧，我喺度喐嗰陣時候咧，上邊個 menu 咧又喺度一路係咁樣喐啦。咁一路喐嗰陣時候咧，佢就有唔同嘅 menu items 啦。咁你見到其中一個叫做 settings， 咁 settings 嗰度咧，其實咧佢就可以有唔同嘅 settings 嘅。咁其中一樣嘢咧就叫做咧 network。咁個 network 嗰度咧，其實咧我就可以咧駁翻我屋企嗰個嘅 WiFi 嘅。咁而家咧我已經駁咗我屋企嘅 WiFi 啦。咁而家我出翻去之外咧，其實咧佢都仲可以駁一啲藍牙嘅系統啊，或者其他咧裝翻一啲嘅 app 落去。本身跟機咧其實已經有 YouTube 啊、WPS Office 啊呢一啲。咁我就另外咧應該咧裝埋咗個 Netflix 落去，咁方便去睇電影啦。跟住咧就佢本身咧有兩個嘅投影嘅工具㗎，其中一個嘅投影工具咧就叫做 Miracast。一陣間我都希望能夠示範下嘅嘢嚟嘅。正如我所講咧，就係咧佢本身咧已經有一啲嘅 app 裝咗喺度啦，包括 YouTube 啦。咁如果我咧直接咧撳呢個 YouTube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就已經開到㗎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我開到入嚟咧，我已經係可以睇到咧唔同嘅 YouTube 片㗎啦。咁你見到我一路開嘅時候咧，其實佢本身咧部機咧，佢就已經咧係有一啲嘅喇叭喺側邊嘅，所以咧係啲聲音咧係都幾大聲嘅。咁你見到咧，而家最主要咧喺呢度咧出緊聲嘅，咁我較細聲啲先啦。你見到咧佢嗰度咧下低嗰度有得較細聲個音調音量啦。咁我較翻去咧，而家去呢一個23、22呢個位先啦。咁我哋睇一睇入去啦，跟住要等一等佢嗰個嘅叫做廣告 skip 咗先啦。咁我哋睇翻佢而家投影啦。其實咧，你當係喺屋企自己睇電視咧，其實咧都相當之唔錯。好，咁我哋呢個出翻嚟先啦。好，跟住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就示範咧，我有部電腦喺度啦。咁而家咧就係乜都未駁嘅。咁我咧就已經咧就將我條叫做HDMI 嘅線咧就已經正話咧就拆咗出嚟啦。跟住我而家掹開個 HDMI 嘅線。咁而家咧我就想咧就將咧呢個 HDMI 嘅線咧就插喺我個電腦側邊嗰度啦。係啦，咁我已經插咗喺個電腦側邊。
咁另外一邊咧，其實咧嗰個HDMI 線嘅頭咧，就喺呢一個嘅投影機嘅後邊啊。咁你見到咧有一個位咧係可以插落去嘅，咁我就插入去。係啦，咁我就直接插入去。而家咧，我已經係駁好咗咧，我條 HDMI 線咧就同我個電腦咧已經駁好咗啦。咁跟住落嚟咧要做嘅嘢咧，其實咧我就需要咧翻去個 projector 度，咁就揾個 remote control 咧就校翻落去個 settings 個位嗰度。咁你見到咧，而家 settings 個位咧，我係可以咧就撳翻 input source。咁你就見到有一個叫做 HD 嘅。咁HD 咧就有話插線咁樣啦，我一撳咧，佢嗰陣時候咧，其實咧佢就會攞咗我部電腦咧，同佢咧就投射咗去出嚟㗎啦。咁而家咧其實咧就叫做我可以直接咧用我部電腦咧喺度喐下之際咧譬如咧我喺度一路喐嗰陣時候咧，咁你就見到咧其實咧佢咧就已經咧係喺度咧可以見到。同我個電腦喺度同步緊啦，咁同步緊之際咧，其實咧就係叫做可以播放任何我依度嗰啲嘅 YouTube 嘅片啦。咁喺依個情況底下咧，就非常之好啦。我插住線咧，就已經係可以做到啦。跟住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咧示範一下咧，唔使插線咧都可以做 projection 嘅。嗱，首先咧，我而家咧會掹走咗我依一個。當我掹走咗條 HDMI 線嗰陣時候咧，我部電腦咧就已經咧不再投射，叫做 no signal 啦。咁我哋咧而家咧依邊都掹走埋去。咁跟住落嚟咧，我要做嘅嘢咧，其實咧部電腦咧就要揾翻呢一部機。嗰個嘅叫做嗰個 wireless projection 啦，咁本身部機咧其實咧就有啲叫做 Miracast 嘅物體嘅，咁我哋首先咧就攞翻個 remote control 啦，就去翻 home 啦，咁去翻 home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就應該有啲叫做 app 嘅物體嘅，咁個 app 嘅物體咧你見到咧，其中一個咧就叫做咧Miracast 啦。咁個 Miracast 咧，咁我而家揀咗個 Miracast 啦。咁佢就話有幾樣嘢嘅 ，link Android mobile pad to project based on Wi-Fi display technology on your Android phone and tablet. Open up the settings menu, access your display settings or screen mirroring。跟住我就需要揾翻一個咧叫做咧Smart Pro 嘅Smart Pro 嘅呢一個嘅 device。咁我咧繼續用我呢個嘅電腦咧，就繼續嘗試咧，就睇下咧有冇得去揀呢一樣嘢啦。咁same again 啦，我為咗要撳翻個projection 出嚟咧，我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喺呢度咧就撳呢個叫做 More Display Settings 嘅位。咁而家咧我應該咧就有一個Multiple Display。好，我撳一撳呢個先啊。你見唔見到啊？呢度咧有一個咧叫做咧Connect to Wireless Display 嘅。好，咁我咧就撳咗佢咧，佢其實咧就揾到其中一個 display 咧就叫做咧 Smart Pro 喎，就會撳一撳個 Smart Pro。係啦，撳嗰陣時候咧佢就話 connecting， 咁我就相信咧佢而家咧係會叫做 connecting 啦。咁個畫面咧，其實而家佢都係話叫做 connecting 嘅噃，正話 connecting。咁而家咧，我個電腦咧閃一閃，咁閃一閃之際咧，你見到咧我個projector 咧都閃一閃，咁佢就已經咧係叫做咧 wireless 咧 connected 咗我部嘅電腦啦。咁你見到咧，我其實咧而家係完全冇插線㗎啦，我淨係個 projector 咧就有個電源線，咁就呢一度咧就完全冇插線。咁而家咧其實咧我喺嗰個電腦度喐嘅任何嘢啦，咁都會喺嗰個畫面嗰度咧就投射出嚟嘅。咁我而家試下翻去我正話個翻去我正話個 YouTube 嗰個畫面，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我一路喐咧，咁嗰個
電腦咧同埋嗰個 projector 咧都喺度同步緊啦，都喺度同步緊。咁所以咧其實咧就相當之方便啦。我基本上係唔需要駁咧呢個 HDMI 線嘅。不過咧我自己嘅感覺咧就係咧如果我係駁住 HDMI 線咧，佢嗰個同步嘅速度就快啲嘅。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如果我 wireless 去 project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嗰個同步咧就會慢啲嘅，佢會一級一級咁樣調。如果我係HDMI 線咧，佢就會咧係流暢好多咯。咁但係咧，如果貪方便咧，其實都冇乜所謂啦。同埋有陣時候咧做 presentation 咧都冇所謂啦。咁如果你係叫做一路喺度睇片咧，其實都唔係好介意咯。跟住我想示範咧手機嘅 projection 啦。咁好啦，而家咧我嗰個電腦同個 projector 咧都仍然咧喺度 project 緊嘅。咁我而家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可能咧我直頭係冚埋咗我呢部電腦先啦。當我冚埋我部電腦嘅時候咧，其實個 projection 咧應該咧就會停咗噶啦。咁而家咧我側邊咧我就開咗個 iPad，咁我就嘗試咧係想點樣咧？我就係嘗試咧就 check 翻我嗰個嘅 network 啦，跟住咧我就試下 project 睇下揾唔揾到先。嗱，我而家咧係揾唔到嗰個 Smart Pro 嘅。咁我而家我會做嘅嘢咧就係我翻去我嗰個嘅projector 個 home 嗰度。咁我而家翻去個 home 嗰度，我繼續咧就翻去嗰個叫做咧個 Mirrorcast 嗰度。係啦 ，Mirrorcast 嗰度。咁我開翻個 Mirrorcast。咁而家咧，我一開翻之際咧，其實咧，你見到咧，我個 iPad 咧就多咗一個咧叫做咧Smart Pro AirPlay 嘅選項啦。咁而家咧，我就揀翻呢個 Smart Pro AirPlay 嗰個嘅選項。咁而家咧，我咁樣揀嘅時候咧，佢應該咧就係會 connect 到嘅。不過咧，而家唔得喎。咁我再試多次先。再試多一次，咁我睇下佢呢一個咧AirPlay 有個選項咧得唔得？好啦，掙扎完一輪之後咧，我就發現咧喺 settings 裏面啦，跟住我有一個我可以去翻個 apps 嗰度噶嘛。咁 apps 裏面咧有一個叫做 AirScreen 嘅物體，咁我就開咗呢一個 AirScreen。咁開咗呢個 AirScreen 之後咧，我就發現咧，原來咧我嗰個嘅 iPad 咧，佢就會咧即時咧應該會揾到嗰個 Smart Pro 出嚟嘅。咁而家去 initializing 啦，就仲未揾到啦。咁當佢 initializing 之後咧，咁我就相信咧係可以見到㗎啦。咁我嗰個 iPad 咧就見到咧，而家咧就叫做多咗一個咧，叫做咧Smart Pro 嗰個嘅選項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喺呢一度揀翻呢一個嘅 Smart Pro。咁當我揀翻個 Smart Pro 嗰陣時候咧，其實咧佢依度喺度碌緊，跟住咧而家咧呢度個 iPad 咧就已經係 share 咗出嚟啦。咁而家我只要喺個 iPad 嗰度咧撳翻我依一啲嘅內容啦，咁我基本上咧就應該咧係喺嗰個screen 嘅版面嗰度咧，就已經咧係可以睇到晒咧我依度有啲嘅內容㗎啦。咁你見到咧，我一路喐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個 screen 咧又喺度一路喐緊啦。咁大家應該就睇到啦。咁如果咧我哋咧就繼續去睇下即係依啲嘅 YouTube 片咧，咁其實咧佢應該咧就可以直播啦。你會聽到個 projector 喺度講緊嘢啦，即係出緊聲啦。咁我依度再翻嚟先啦。佢賣緊告白啊，咁你見到依度出緊嘅，咁依度咧就一路喺度出啦。佢話個 speed 有問題喎，咁再試下先。個係一種金黃色，係好勻循嘅。呢個就係光清金。個 AirPro 嗰個AirScreen 個問題咧，就係佢有廣告嘅自己本身。
咁佢個廣告咧就要等佢咧撈完咗嗰個嘅 advertising 咧，或者逼我去升級完之後咧，先至係可以叫做用到咯。咁你見到咧而家咧係叫做 use it for free 咧，呢一度咧其實咧就喺度等緊啊，等緊。咁佢去到嚟依個位嘅時候咧，先至叫做咧係等完啦。咁我哋睇一睇啦，佢去到依度會唔會出到啦？啊，應該仲有幾秒嘅啫。係啦，咁我就而家可以 use it for free 啦。咁啊 use it for free 咧，跟住我就過嚟依一邊啦。咁你就會見到咧個畫面出翻嚟啦。咁你就被逼咧就等咗一段時間先至用到咯。咁就有少少不理想啊！最重要咧就係嗰個法。咁就有少少不理想咯。咁雖然咧依度叫做咧播到，咁但係咧就你總係要等嗰個廣告過咗咧，你先至係要用到啦。好，咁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同大家介紹咗呢個portable 嘅 video projector。咁希望大家咧覺得有興趣啦。好，今日到此為止，拜拜。